我咧就要咗一個瘦肉煲仔飯加隻蛋，師傅已經煮緊㗎啦。佢哋屋企啊冇餸啊冇菜啊，大家幾耐未見過我哋市場上嚟嘅燒鵝好香啊！我聞到嘅係男仔嚟㗎，女嘅。呢個上邊係抹茶，抹茶係貴州嗰啲抹茶粉最嚟。大家好，又嚟到中午，而家差唔多12點啦，我又要去食午飯啦。今日咧去一間比較有意義嘅飯店，煲仔飯。其實佢哋啲煲仔飯唔算太好食嘅，不過意義非凡。古仔等陣先講，先去到食飯嗰度再講。前邊行過去海珠路行下去嘅，應該叫沛記小食店，去到再講。呢個勁喎，呢個沛記1979星記，呢個正啊！如果等陣嗰度冇位，可以過嚟呢度食。不過呢度都好似冇位喎。當我哋穿過呢一堆賣郵票啊、紙幣、紀念幣嘅地方咧，就到㗎啦，就喺前邊嗰個爛鬼垃圾桶前邊嗰度轉入去。哇！刺激唔刺激？咦，冇風扇啊，唔係冇冷氣嘅呢度。琪琪小食店啊，記錯人哋個名啊！好啦，就係呢度啦，呢度都大概12、13年啦，差唔多啦嚇。之前係食過一次，咁啊時間再往前行咧，原來佢從而家往前數已經係開咗30年㗎啦。咁至於你話佢哋煲仔飯係咪用無與倫比嚟形容咧？其實唔係嘅。有幾個位仲唔係太中意。不過咧，佢哋都係用翻比較傳統嘅做法，佢唔會話預先煲啲飯啊咁啊，同埋咧係冇冷氣。佢哋咧都準備裝修啊嗱，上邊寫住開咗30年，可以坐喺呢個大廈下邊呢度，上邊裝咗嘅風扇咁樣食又得，你又可以喺嗰邊室內部分食都得嘅，部分咧都係冇冷氣嘅。咁點解我要坐呢度食？其實好簡單，收音呢度會好啲啊！佢裏邊嗰啲牆咧講嘢咧聲會撞翻轉頭嘅，要熱都係會熱嘅嚇。咁坐呢度。呢度近馬路巷啊嗰啲地方咧，嗰啲屋係好舊㗎。上邊嗰啲你係直接可以睇到上邊住戶裏邊嗰啲情景㗎咯。不過佢應該呢個係個冷巷直接多個用戶一齊用嘅。邊咧就海珠路，好窄嘅路啊，要揸車經過咧就要好小心嗰種嘅。我咧就要咗一個瘦肉煲仔飯加隻蛋，師傅已經煮緊㗎啦，佢用嗰啲煲咁樣一個爐咁擺喺度㗎咯。中午都幾火爆喎，就算天氣熱到咁凄涼都好，佢哋又有做早餐嘅粥粉麵飯咁樣，都係琪琪小食，唔係沛記，沛記咧係有德路嗰個。飯到咗啦，係咁嘅。佢哋啲肉片係用得好靚嘅，係拍得住萬福路嗰間咧。咁啊蛋再加咗隻蛋，咁啊呢一兜咧19蚊嘅喎，啲煲仔飯。咁佢哋係落埋豉油嗰種㗎嚇，係睇住阿師傅現煮㗎。咧佢哋會加一個例湯，就係呢個啦。咁啊就係隨時間而變化，隨天氣而變化。隨季節變化，佢哋都會做外賣啦。既然見到呢個場景咧，我又真係囉嗦同大家再講下啦。大家見唔見到啊老闆娘咧？我唔知係咪老闆娘啦，個靚女咧係咁喺嗰個煲度鏟嗰啲飯出嚟，睇唔睇到？睇唔睇到？內地咧好多餐廳會做外賣噶嘛，咁啊都有一盤大生意，尤其一共業邊個嚟食啊？咁有啲不良心的商家咧，佢哋就會唔喺呢度經營嘅，譬如話佢會叫做菲菲小食店咁先算啦嚇。假設咁咧專營嘅煲仔飯好出名嘅，但係咧外賣部咧喺另外一個地方嘅，咁佢哋咧喺個外賣部裏邊咧堂食同埋
外賣嘅出品咧，其實分開廚房做嘅。咁裏邊外賣嗰啲廚房做成點咧，就不得而知啦。究竟會落啲咩嘢咧？唔知㗎。咁我呢度就肯定唔會，你睇住佢阿師傅熱鬼啦啦就整啲煲仔飯咯。佢哋咧呢度已經做咗好多年啦。咁我點解話佢有啲地方唔係太過元素啦？有啲元素唔係我太喜歡。第一咧，其實我係唔中意放菜喺上邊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哋肉片係真係用得好，但係啲米咧又唔算話勁靚，但係做法又係全煲仔飯咧係要咁樣樣嘅喎，係要坐喺啲路邊啊咁樣先至好食噶嘛。我哋食嘢咁梗係追求本味㗎啦，但係情懷都好緊要嘅。咁你係遊客嚟到，遊客追求乜嘢情懷啫？但係遊客會追求好似當地人咁食㗎嘛？咩咪咁咯？全部都係附近嗰啲街坊啊賣郵票啊嗰啲咁樣過嚟呢度食咯。條菜好腍咯。菜咧就已經俾我食晒啦，好嫩好腍，咁接落嚟咧食飯。佢哋咧豉油係預先落好咗嘅，就唔使客人自己落豉油嘅。呢個時候咧個雞蛋其實已經熟咗一半㗎喎。你哋喜歡點樣食煲仔飯嘅？咁佢哋啲煲仔飯咧就唔算話勁燶，同埋咧係廣州式嗰種啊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佢咧唔會又底落好多油嘅，唔會嘅，因為嗰啲咧每個地方風格唔同啦我就唔太喜歡嗰種嘅。同埋咧肉片係呢一種，即係佢係有醃過，肯定有醃過啦，但係咧唔算係醃得好嚴重嗰種咯。仲食得到肉味嘅。就係嗰個飯焦。佢飯焦咧係有以前我哋食煲仔飯咧嗰啲油鹽飯嗰啲味啊！以前咧物質唔豐富，大家如果喺農村嘅話咧，有餐油鹽飯食就好開心㗎啦，都係攞個煲咁樣，油咧可能仲會落豬油。咁而家咧又話健康啊，又話這樣那樣就唔食豬油啊。嗰陣有啲豬油食好開心，啲豬油點樣咧？聽阿媽細個講，其實我阿媽細個都會煮嘅，攞啲豬油炸咗佢，咁嗰陣仲要83、84年仲用緊糧票㗎嘛，後尾86、87先至好嘅啫嘛，咁咪攞嗰啲豬油咁去炸咗佢，有時咧如果煮飯咧就灑少少上去，好食好多嘅。咁佢哋呢度咧，咁應該唔係用豬油煮嘅但係咧。個飯焦咧都唔錯，飯焦有飯焦嘅香味，但係啲米咧就真係唔係我食過最出色嘅一間嚟㗎啦。大家要考慮到19蚊一個，仲要加埋蛋，唔加蛋應該係17蚊嘅咁你不需要飯，再加件肉片，度食咧一路抹住個特別過癮裏邊有啲蛋喎。半生熟嗰種感覺，然之後你可以飲一啖汽水，又或者飲一啖紫菜湯。夏天呢個最好啦，呢就係屋企嘅味道。咪人情味就5分啦。咁確實呢個飯咧，飯焦嚟真係幾香嘅，同埋咧佢唔係話嗰啲好多油啊，好硬啊，成件煎起身咬到你牙都崩嗰種。冇街坊點食啊？晚醃下咁又一日咁就同埋咧，而家夏天冇乜零食嘅，其實到秋涼啊、冬天係好火爆嘅。佢哋9月裝修，我估裝修1個月差唔多裝修完，天氣凍，咪又可以再食個羅漢啦。我又食飽飽嘅。咁又到講古仔嘅時候，點解我話咧呢度對我印象好深啊？唔好講意非飯，因為大概我女而家16歲啊，大概我女3歲嗰年咧，咁我爸爸又確診咗 cancer，都幾麻煩啊。當時醫生講就都，
佢喺個臨界點嗰度就未知道話都麻煩啲啊！即係未到嗰種冇得搞嗰種，有得搞嘅，但係已經幾難搞。咁啊當然啦，而家搞掂咗嚇。咁但係咧知道之後咧，咁啊積極配合醫生啦。但係我哋冇話好悲天憫人啊，話點解呢啲事情會發生喺我哋身上啊？即係點解猛咁問個天，指住個天嚟鬧嗰啲啊？其實反而仲好樂觀嘅。咁其中一個例子咧就係呢度啦。到中後期，因為我爸爸佢係要做化療啊，即係吊針咁樣打啲藥落去，令到個腫瘤縮細啊嘛。咁我咧就咁啱嗰日咧就去陪個老豆吊針。咁其實咧就唔使陪嘅嚇，但係你總唔能夠唔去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唔得噶嘛，因為喺醫院我咧得個係醫生係嘛，冇可能咁啊。同埋我老豆嗰陣已經要打12針，好似都最尾嗰幾針噶啦嚇，其實都差唔多好嘅。咁陪啊，咁老豆話吊緊針2個幾鐘頭，你食咗飯未啊？你中意食醫院嗰啲定係你自己中意食？我梗係出去食啊！醫院嗰啲邊度食得㗎？貪鬼毛毛。咁咧我就過咗嚟呢度食煲仔飯。快手，趁住個老豆吊緊針，我出嚟食飯先。咁其實唔係話不孝或者咩，而係成個屋企咧都唔好當呢件事係我哋一定要咬緊牙關啲咩冇嘅，係最緊要咧就每日該做咩事就做咩事嚇，唔好咁緊張嚇。但係咧亦都要做，咁亦都要小心嚇，亦都要配合醫生治療。咁啊當然啦，最尾因為咁樂觀咧，其實就更好翻啦嚇。嗱，你試諗一下。個女3歲嗰年，咁佢其實頭尾都搞咗成3年㗎，到個女讀小學差唔多啦，咁啊醫生就話你唔使日日嚟㗎啦，係啊，你以後唔使固定嚟㗎啦，你好似3個月初期係1個月嚟一次，即係驗下啲指標，3個月嚟一次，有啲1年又嚟一次。我老豆話點解1年咁少啊？我要成日嚟咁，所以而家偶爾先至會翻去廣州開下藥咁解嘅啫。講緊幾歲啊？我女而家都已經。用香港話嚟講啊，應該叫中4啦，係啊。咁啊，讀小學嗰陣已經好翻啦，一路都托賴嚇。咁啊，今年老人家81啦，最緊要開心。咁啊，就係我哋嘅近。所以話咧，講翻先頭個故仔就係話，其實一個餐廳啲嘢好唔好食，梗係緊要啦。其實咧，對你嘅意義都係好緊要嘅。咁啊，配。又同嘅企小食店咧，對我嘅意義就係咁啦。老豆唔舒服，陪佢去睇醫生。老豆話唔緊要，你自己出去食啲嘢啦。你個仔都要食飯啦，係咪？咁我就走嚟食個煲仔飯，滿心歡喜。其實個氣氛好融洽㗎。你係會，我又食咗個靚煲仔飯，翻到去個老豆搞掂咗啦，你走都得㗎啦，冇問題啊。咁我唔陪低醫院㗎嘛嗰陣嚇，我聽日阿媽會嚟接我走㗎啦咁。大家好開心，唔會話哎呀，我又要陪個老豆去醫院，好煩啊咁樣，冇嘅。好似嗰陣仲喺電視度睇波添，好開心，好搞笑啊！基本上就係咁。咁啊，餐廳好有意義嘅，就好似咧，我哋睇波咁，我哋睇世界盃咧，成日都係你係會記得嗰幾年朗拿度攞冠軍巴西隊嗰一年咧，我就啱出嚟做嘢啦。你係會咁樣記住啲事情啊嘛，係咪？過嚟喺我哋前邊買杯嘢飲，買咖啡啊！睇下嗰間平價嗰間嘢仲有冇做緊啊？喺前邊惠吉，唔知惠吉東定惠吉西啦，行入去嘅呢度咧，惠吉西好多咖啡店嘅，有啲咧係做得幾平嘅，競爭大啊嘛。咁啊，其實都係揾個地方坐下飲下嘢。我記得唔係呢間，喺前邊街尾嗰度嘅。應該係呢度嘅，如果冇記錯嘅話，啲後生仔打躉啊，中午食飽飯冇嘢做啊，嗰啲地方正啊，夏日炎炎。咁另外咧，一直行，應該如果冇記錯，應該係紫航路嚟嘅，都唔周圍走啦。今日晏晝晏少少，再同個老婆出去食飯嚇，今晚見。
間由中午咁熱，而家變到好涼爽啦，變咗夜晚黑係啊，而家先至係啱啱5點啫嚇，颱風終於嚟啦。因為咧，我同老婆咧都係喺地鐵站㗎，冇辦法翻屋企咩？個女仲整緊蛋糕，佢啲朋友仲喺屋企喎，咁點辦咧？仲要咧屋企啊冇餸啊冇菜啊！大家幾耐未見過我哋去市場買菜，上一集都唔去啦。咁點辦咧？哇！你吹到幾凄涼，食咗飯再講啦嚇。聽講話等人仲會再大啲嘅，變咗長堤黃沙即係長沙黃沙地鐵站啊，好誇張外邊啱先見到嗰啲遮吹都拎都拎唔到啊嚇。咁啊呢啲時候最好係咩咧？就係行商場揾嘢食啦。咁我哋諗住咁樣嘅，行下商場先，食啲嘢，食完嘢咧，等佢冇咁緊要咧，再坐地鐵翻屋企，咁啊食下嗰個女整嗰啲包咯，如果有嘅話，加埋打風，梗係多人啦，個商場條街都出唔到啦，咩永慶坊嗰啲都唔使去㗎啦嚇。我哋食咩啊？咩咧？呢度就有嘅沙梨鴨，唔食沙梨鴨。大家樂咯，一係就大家樂9毛9，你幾多有未食過啊？9毛9唔好食啊！文通冰室茶餐廳不如大家樂啦。孖記茶檔唔係飲茶嘅。有咩好食？係啊，譚仔米線。上去睇下先。上去睇下先啦。周圍行下揾下嘢食啦。上樓上先多嘢食啊！諗住係茶餐廳定係日本壽司咧？日本壽司係上次嗰間嘅喎，飲奶茶要排隊添喎。好似仲有寫住濃湯嘅。呢個商場算多嘢食嘅，算喺廣州老城區之中算熱鬧嘅。領展嘅商場咧就好醒目嘅，佢就唔會一層全部都係餐廳，一層就全部都唔係餐廳。咁你就要識揀啊嘛。佢係要咁樣分開嘅，非常好啊！有啲就賣下車，有啲又賣下衫，有啲又賣下玩具。咁樣咧，因為人咧嚟到咧，我咧都係想揀餐廳噶嘛。你咪要啲客人周圍行下先得噶嘛。仲有元氣壽司啦，同埋壽司郎咯。呢度仲要賣車添，呢兩款新車嚟喎。右邊呢款據說喺香港賣得好好嘅，900 EMP 好勁啊！咁左邊咧就純電咯，但我唔中意佢新呢款個尾嘅，以前都開過佢哋領克啲車嘅，呢個尾冇以前咁好睇嘅。咁至於呢個就 MPV 嚟㗎啦，但係就大咯，超大部。另外以前揸領克嘅時候咧，佢個輔助駕駛不是太醒目嘅，不如唔用。但係據說依家好咗好多，醒目咗好多。呢度行翻出去係松貴路，如果冇搞錯，我哋出去外邊睇下係咪黑掹掹嘅。命啊！我企喺呢個位啫，都感到嗰啲雨水吹埋嚟啊！係啊，我唔行出去㗎啦。你睇嗰啲巴士行都行唔到啊！企喺呢度嗰啲雨都灑緊埋嚟啊！哇！有冇關翻個窗啊，大佬？弊啦！快啲叫個女關翻個窗啊！依家宴會一路上嚟都好耐㗎啦。咁啊，而且係粵菜嘅，嚟過啦咩？唔係好記得啦。就佢啦，唔好有理佢有冇嚟過啦。好多餐廳嘅前邊又有烤肉啦，百佳永輝都有嘅，等陣可以行下永輝嗰度買幾條菜。咁你點知聽日買唔買到菜啊？係咪？咁聽日有飯食啊！隔離又有披薩啦，烤肉啊！仲有嗰間都唔錯㗎嚇，唔係以前係做茶餐廳㗎，喺天河啊、珠江新城嗰啲做茶餐廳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就而家做埋呢個家常菜老火湯都得喎。烤肉就後生仔嘢，一個套餐200幾蚊啊都要，200幾蚊咯。佢唔係放題嚟㗎，淨係烤咯。咁啊都種類幾多嘅。有呢個咧就係食飯㗎啦。呢個係老火湯，唔係茶餐廳。撈起金鯛魚撈起88，隔離呢個佢呢個特別版嘅拉麵嚟嘅，一籠拉麵嘅，呢度都有分店嘅，同埋仲有披薩咯，披薩小朋友最高興啊！
層又有好多餐廳，每一層嘅，仲有米足料添。食過啦。係啊，幾好啊，幾好啊，平啊嘛，豐儉由人，唔好講平，你唔使食好多又得，你食好多又得。前邊就係宴會咯，就係我哋想去嗰間，咁同埋前邊仲有澳門街嘅，好似和府小麵都有。我哋入咗嚟餐廳啦，咁其實係為咗呢個而嚟嘅，呢個，佢係會有枝竹撈芥菜啦、燒鵝啦，上邊呢個燒鵝，同埋仲有個雪花炒牛肉，仲要包埋茶位。要包埋茶位。係啊，咁應該唔包白飯嘅，我估嚇。嗱，週一至週五晚市可用咁啫，依家啦。做乜去用嘅？週六週日晚市可用，係咯。節假日不可使用，係咯，可以嘅。咁除此之外，其實仲有好多嘅嗱，譬如如果你人多啲咁啊，4人餐啦，4人餐咁啊可以豉油雞半隻啦，鱸魚啦，鮮花椒葱油淋鱸魚，炒飯啦，哇，瑤柱蛋白炒飯添啊，仲要係海南絲瓜同埋咕嚕肉嘅。絲瓜都要食到海南，除此之外其實仲有嘅嚇10人餐，咁啊唔逐樣到啦，888，即係人均其實88蚊喎，有啲咁嘅嘢食，抵唔抵？大家覺得？我就覺得可以咯，個起碼個環境夠靚先啦，淨係雪宴都有10位啦，所有套餐都係好抵嘅，仲有個6人套餐，咁就唔慢慢讀啦嚇，起碼有得咁嘅排場。真係競爭大啊！先頭我哋有諗過外邊嗰啲唔好啦，另外仲有大家樂嗰啲，大家樂唔係唔好，大家樂都食到成100蚊啦，嗬。唔係大家樂啊，譬如好似食嗰啲拉麵咁，我哋食過啦，咩肉都冇嘅，都要咁嘅價。之外仲有好多選擇，如果你喜歡單點，其實都唔貴喎。要個椒鹽多春魚，咪要過呢個。如果你話先頭嗰個我食唔晒，多春魚加呢個我唔食燒鵝嘅，係嘛？得唔得？又或者脆皮牛腩加呢個，咁其實都係100零蚊啫喎。個枝竹撈芥菜。係咯，咁佢就係等於送個枝竹撈芥菜啫嘛。嗱，你蒜香骨咁68蚊一份，呢兩個加埋咁又係2道菜啦，咁加個蔬菜咁其實都係又係100零蚊咯，咁啊得套餐抵啲嘅。都係50零60蚊左右，係。睇下你如果想食炒麵嘅就單點4人套餐，仲有咁多嘢食。咁而且咧，我好中意呢啲咧就係嗰份餐牌咧係有圖片嘅。如果外邊嘅遊客嚟到，唔知係點樣喎，靠個文字估唔到嘅喎。咁你有圖片咪好啦。水晶雞90蚊半隻，仲有冬瓜盅。呢個雪梨金絲棗燉豬展啊，38蚊一位。仲有啫煲啦，生啫蝦乾生菜框，哇！呢個好少見，好少會用生菜框嚟啫嘅，因為生菜好容易出水嘅。呢度又有。唔係，我哋上邊啊，嗱，你睇埋呢個先啦。早茶仲有6.8折。早茶仲有6.8折，下次嚟飲下早茶。嗱，6.8折。佢呢個要唔要會員充值㗎？有好多都要會員充值嘅喎，要會員充值㗎。啊，呢度好啊，嗱有圖。咁佢充值咧就200蚊就充值咯。呢一樣都做得幾好。首先咧，佢上邊有個 QR code，你一掃咧就見到呢一樣嘢。咁你又可以直接喺度搶購俾錢又得，你又或者叫下部長幫你落單又得。咁但係佢應該係唔包白飯嘅，仲要再加個白飯咁樣咯，嗬？叫套餐得唔得？定係單點啊？叫套餐啊，唔使諗。第一個送上嚟嘅燒鵝好香啊！我聞到嘅係，住呢個138蚊團購餐裏邊嘅燒鵝啊！大家記住啊嚇！咁你可以去食好貴嘅，其實。後邊加一間我都知道啦，300幾蚊一份，咁你2個人咁你啊？咁你家常便飯係咁啊嘛，係咪先？
啲燒鵝嚟一睇下先。其實都要求高，冇乜點妥協嘅。即使佢係一個團購餐，而且咧佢哋阿部長姐姐會好主動咁同你講，你係咪要團購餐啦？啊，亦都係要有服務㗎啦。你叫上先上啦。都幾好啊！脆皮。嗰日去到肇慶啊，嗰個都食到68啦，嗰個燒鵝。不過就大份啲。嗰日嗰個鵝肉咧就冇呢個咁好，就或者我自己喜歡食呢種鵝肉啦嚇。佢呢隻係鬆嘅喎，鬆化嘅。嗰啲皮係鬆化嘅，肉咧佢係會索到嗰啲汁嘅，下邊嗰度仲有啲汁。夠新鮮，同埋唔好太鹹啊！我成日都怕好鹹。嗱，我講翻肇慶嗰度，如果佢講買材料，譬如話去買牛肉啊或者魚啊，佢同廣州差唔多價錢，甚至可能再低啲啲都唔出奇，又或者品質會再好啲。但係咧，因為佢咧至少我爸媽住嗰度咧，人係會比較少啊，咁佢啲服務咧反而會貴咗，因為冇嘛。比如食碟腸粉，咁琴日同我講過啦，佢夠膽收5蚊一碟手腸粉嘅。5蚊好貴咩？呢度3蚊。酒店3蚊，我喺度批評緊我話5蚊唔賺錢啊！繼續食啊！真係黑薄啊！呢啲叫。唔係啊，咁佢真係唔夠廣州選擇多，佢得一個選擇。5蚊睇你仲想人哋蝕本俾你。咁係。唉，你真係。係咪5蚊？係5蚊。白服務俾你好唔好？一個一檔啊嘛，獨家生意啊！廣州唔同啊，通街都係咪？繼續食燒鵝啦。嗱，好似呢啲咁。成層樓有幾間嘅，佢咪要俾啲心機啦。只能減價級下啦。不過咧，因為今日落雨啊，所以應該冇乜客㗎。冇，至少冇旺市咁多啦。喺個 app 度咧，你睇得到，仲有幾耐雨要落咯。嗱，而家最大雨咪佛山咯。咁啊，我哋呢邊咧就差唔多停雨嘅，聽講。啱啊！聽講應該仲大雨喎，個颱風吹到去。唔知邊度啦，喺啲 app 咧全部都睇得到嘅。呢喎個套餐，仲有蔬菜添，上邊有啲洋葱，咁都幾好啊！水東芥菜撈腐竹，梗係粵菜好啦。大家樂我就真係唔係好想，好老實講啊，即係實在冇辦法，我就會大家樂嘅啫。咁我係諗住去嗰個唔係嗰度嘅。去邊喎？唔係嗰度，咁隔離咯。咁計呢度好啦。我又驚，係開咗好耐啦。講嚟都要食，講咗好耐嘅。以前我喺附近做，即係呢個公司做嗰時嘅，呢同附近。即係都會嚟呢度食。一係同圖居啊，或者係呢一度。即係都喺呢度咩？有近啊。哦。多數同圖居。孖土嘛，我哋叫。咁啊間唔中啊嚟下呢度。嗱，我老婆識供我啊，佢話咧每一條咧裁得好企理，一定係真係喎，都係慣嚟嘅。粵菜咧就我哋可以日日食。廣東人梗係日日食粵菜啊，川菜。食唔到啊！一個月食一次嗰啲辣麵都已經夠㗎啦，一次夠啦，拉麵都要咁嘅價錢。要啊！天堂咪食過咯。係啊，仲要坐喺路邊。坐喺路邊。仲要嗰個咩咖喱飯又冇。咩都冇，係啊！咖喱飯有肉嘅都冇，淨係食翻啲渣，即係麵啊嗰啲，入邊連聽肉都冇嘅。越再好，越好。雞腸粉啊！呢個係嗱，佢標榜係澳洲牛肉呢個嚇。隔離咧，呢個係雞樁菌嚟啊，同埋呢個我估係呢個我真係唔知咩。呢個套餐木瓜130幾蚊，包埋茶位啦。芒果嚟㗎。絲瓜。炒得仲幾好食添，雖然佢份量唔算好大。呢個係咩瓜啦？唔知。可以啦。佢有寫嘅。跟住就有個菜。芒果雞樁菌雪花牛肉，上菜都幾快。喺商場入邊啊，真係寧願食呢間。呢個咧都幾好味，有鑊氣嘅。呢個就唔會有鑊氣，因為佢撈嘅啫，都唔錯。嚟咗走去嗰個136咩回轉壽司嗰啲又幾時食回轉壽司同我？唔好講啊！好耐之前。
唔好講。咁多個餸咧，我反而最中意呢個。呢個係唔知咩瓜，試下個牛肉，同埋仲有菌，雞種菌，炒得幾香，但係咧就鹹咗啲啲咁啫。咁但係可以接受範圍裏邊嘅。佢標榜呢個咧係澳洲雪花牛肉喎。而家用餐廳用多咗好多澳洲牛，又唔算太肥，有咬口嘅。有肉味，仲有朵花添，即係有擺盤嘅，有幾條葱咁樣，下邊係點解可以咁平咧？其實平時咧就係宴會嘅，佢個名都叫宴會啦，係咪？如果你譬如你話食個擺酒啊賺錢，即係韓國雞嗰啲你冇啊？樓下嗰個拉麵啊好出名啊嚇，係幾好嘅，都未必得噶人均。豬入啊，幾好食嘅係，但係咧唔平咯。食飽飽啊，餐廳咧越嚟越多人喎。先頭入嚟咧3幾堂客嘅，而家都8成9成上座率都有㗎啦。係啊，咁啊1兩張吉台咁梗係有㗎啦嚇。OK 嘅喎，因為真係經濟實惠，同埋咧服務好得嚟咧，真係坐得舒服。呢啲係有地氈嗰種酒樓，即係呢個性價比真係好高嘅。出品味道又唔差。服務又好，食得幾開心。阿妹妹食飽飽啦，咁啊而家諗住喺商場行下，然之後落去冇雨就去戶外咯。咁多人仲要排隊喎，韓式料理啊，100-200有咁多，咁都可以嘅。咁我梗係咁梗係粵菜好啲啦嚇。喺呢度咁，呢個係食咩啊？又係要排隊㗎嘛，叫號啦。呢個係食煲仔飯，因為啲小朋友放假，再加埋落雨啊。煲仔飯。應該係煲仔飯，啫煲、粵菜咁樣坐住食。上次我哋經過啦，冇人嘅，而家幾旺場。廣州人咧係好捨得喺食方面啊花錢嘅，食得好咁啊得嘅，無論遊客都係為咗食而嚟嘅啫，其他都係次要嘅。食嘢嗰度咧，見到有啲遊客咁啊，乾炒牛河啦，又見到有啲阿叔叔應該附近街坊嚟，飲住支 XO 咁然之後咧就一個炒牛河，一條魚咁樣，幾識嘆，成條街都係食㗎啦。有客家菜啦，或者雲南菇菌啦，仲有牛肉火鍋啦，前邊仲有淡仔米線添。終於落雨啦，唔使開遮，但係地下全部濕晒咯。有少少一片狼藉咁嘅，同埋好處就係唔熱咯，好涼爽啊！你話如果好似冇落雨咁啊，而家熱到爆炸。由正前方過去咧就黃沙海鮮市場呢棟樓嘅後邊，咁嗰邊咧就係白天鵝咯。平價粵菜就可以過翻嚟商場呢邊，係為數不多喺商場裏邊都幾好食嘅粵菜啊！邊度？呢度咯，算唔算係咧？算啦，因為佢有得咁上下嘅時候做得好細咯。都講究佢係用料咯，佢唔算話勁大份嗰種，但係唔係用份量取勝。但係其實你兩人餐夠啦，係咪先？冇啲都食剩少少。我直頭想嚟呢啲食西餐添啊！個老婆話食呢啲不如翻去煮麵食好過啦咁，有道理。上次咪呢個咯，係啊。哇！喺貴到啊，180幾蚊啊！係咯，食咗成200蚊咁滯。入邊咁涼爽，不如我哋周圍行下啦。一熱咧，我真係唔行㗎啦，因為坐你都傻啊嚇。周圍行下，好火爆啊！你睇下，排滿隊㗎。好多人㗎，好嚟到呢度有日落睇，好靚啊！係。呢個位睇唔係好睇。呢個方向向西嘅咩？你可以喺嗰個洲頭咀碼頭啊，喺個白鵝潭日落啊，幾靚。係嘛？洲頭咀碼頭。洲頭咀碼頭，好遠㗎喎。
知區有幾？執咗啊？嗰間麵店啊，冇理由嘅喺前面噶嘛，你自己鋪邊會執得㗎？去睇下。嗱，老婆咧就講緊嗰間豬手麵叫咩名話？唔記得，永遠都唔記得人哋啲名啊嚇！去睇下咪知咯。老細咧，我之前食過一次咧，佢成日佢話：唔做咁辛苦，又個仔又唔肯接手。不過咧，得個講嘢嚟咧，嗰啲街坊啊，好幫襯嘅，好捧場嘅。咁啊，成日嚟食嘅，咁啊唔捨得啲街坊。究竟係咪真係冇做咧？睇下咪知啊！仲喺度。咩名啊？榮興啊，聯興嚟緊先睇到啊！嗰間梗係喺度啦，點會唔做啊？幾驚佢變咗呢啲啊嚇！冇咁易，冇咁易。見到嗰啲咩山燙味米，係啊，幾驚啊！唉，又少一間。嗰度嗰種屬於咧順興啊，更正啊！我先頭講嗰啲都係錯嘅。順興。係啊，順興麵店啊。係啊，永遠都唔記得人哋啲名嘅。陣間有機會試下，我下星期有過嚟食下佢先得。老細又開心。以前呢度咧係松貴路，一路喺度修路，因為下邊啲排水啊要重新做過。疫情嗰陣咧，即係幾乎係整個疫情咧都喺度封住條路。去到疫情結束啱啱好，咁啊通返都好嘅。有時候揸車經過呢度咧，反而啊呢一段係最好行啦。去到後邊和平路嗰啲咧就囉嗦咯。佢仲有呢個巴士站，唔知以前各位觀眾還未出國嘅時候有冇嚟呢度坐過巴士啦？大巴士站嚟嘅，其實咧黃沙咧係一個比較大嘅交通樞紐嚟㗎。以前仲有坐船㗎嘛，咁所以咧佢就會將而家都仲有啊嚇。咁你巴士站嚟到呢度，咁人就喺度坐船咯，過去對面啦，去其他地方咯，咁樣嘅。以前坐船咧就唔係淨係過芳村嘅，冇記錯蓮花山啊各種啊，甚至乎好似連肇慶都到㗎係嘛？唔係好記得㗎，唔知有冇記錯啦。肇慶冇可能，有可能西江咪一路去實去到，梧州都去到。依家咧仲係巴士站嚟嘅，廣州巴士越級越少，但係呢度咧都仲有好多巴士，咩297啊、6號啊嗰啲全部都喺呢度嘅。如果我哋要翻屋企喺度坐6號車咧，就可以翻到屋企咯。不過冇人咁傻㗎嚇，梗係坐地鐵咧黐孖筋嘅。沿住呢條路一直行咧，就可以去得到永慶坊。不過我哋而家唔去永慶坊，我哋慢慢行去另外一個地鐵站。坐地鐵走，趁住冇咁熱啊，食飽飯散下步。記唔記得有一次咧，遇到一位觀眾，我哋去嗰度食緊嘢嘅時候咧，佢話：我哋就喺唔知紐西蘭定係澳洲翻嚟，跟住佢話就嚟松貴路睇下，佢話一間都唔認得。我講話佢唔認得咧，其實咧，就算係我細個啊，同而家松貴路啊，都好大變化。以前好窄嘅啫嘛條路，而家咧就擴闊咗咯。就唔同咗係好正常嘅啦。同埋隨時都會有巴士出嚟嘅喺後邊，同以前唔同嘅就係而家變咗旅遊區咯。一直行就係其實就係去到永慶坊㗎啦。放喺條線底下。乜嘢啊？哦，即係嗰啲電雞要放喺條線裏邊。係啊，直接拖車啊！哦，咁狠啊！梗係啦。哦。你反正唔放喺個框入邊啊，直接拖車。哦，啲電雞好似係聽埋咗好多嘅，感覺上冇牌嗰啲少咗咯。不過改裝嗰啲都仲有好多，有時警察先生係會捉㗎，呢個位就係其中一個咯。冇戴頭盔嗰啲咧，基本上都走唔甩嘅。今日冇嘅。而家呢度咧，同你哋未出國之前有幾大變化？我諗應該都好大嘅。有啲屋係冇變過嘅，冇變化。其實真係唔算變得多嘅啦。又唔算變得多。成個廣州最唔變就係荔灣區。哦，咁啊係。荔灣區變得最少就係呢度。叫老荔灣啦，唔好叫荔灣。即係呢度啦嚇。因為你如果計埋芳村嘅，咁啊真係冇得講。嗯。芳村啊，翻天覆地嗰種。喺群組裏邊有觀眾先喺度講，佢都係因為有啲其他網友 po 啲相出嚟噶嘛，佢都話以前住芳村隧道口嘅，全部都唔認得晒啦，即係成個樣都變晒。以後仲變得誇張。佢話佢以前就喺嗰度讀小學嘅喎，而家咩樣都唔認得啦。喺西關。如果翻到嚟廣州想食翻啲地道啲，據說呢間都唔錯嘅。湛記餐館係食湛江雞嘅，全部坐滿。疫情嗰陣都係咁多人㗎。因為佢近旅遊區啊嘛，隔離有地鐵站啦，
往前行就永慶坊啦。覺得仙樓嗰度會好啲啦，起碼坐得舒服啊。第二樣我唔講啦。我覺得啱先路點好，而且味道亦都唔差，係嘛？佢又睇人哋隻貓，隻貓唔理佢嘅，但係隻貓話呢樣嘢傻嘅。帶走啦！經過呢條路咪可以去到永慶坊，好鬼簡單咁啊！經過仲可以睇下嗰隻貓添。咁前邊就係永慶坊入口啦。我哋唔去永慶坊啦，翻屋企啦嚇。係啊，恩寧路咁樣去長壽路坐地鐵。不過咧係尖天佑小學啊，嗰啲創新中心啲小學生咧學下寫毛筆字啊，咁喺呢度㗎。有個場地，又或者係有啲紅木家私啊。插下花咁啲嶺南文化，我哋係嚟到永慶坊啦。咁啊唔落雨，梗係人多啲嘅啦。落雨咪喺晒商場裏邊啦。我哋都簡單行下散下步咁樣，睇下有冇開啲咩新店啊。過馬路地下有好多啲青石磚啊。咁咧古人嘅智慧係好偉大嘅。因為以前廣州都會打颱風㗎嘛，唔係呢2年先打㗎嘛。呢啲青石磚咧，佢唔會積水嘅。幾好，永慶坊都係用翻啲青石磚擺翻上去。咁係咪原先喺呢度咧？唔知，但係咧佢會可能喺其他地方揭起，跟住擺翻嚟度，營造翻呢種氣氛咯。咁既有現代又有復古嘅。天熱少人啲，咁梗係㗎啦。早又冇咩人。朝頭早又冇咩人，梗係㗎啦。但係晚黑比較多。而家呢個時間會好啲咯，好多活動嘅。呢個係高爾夫球小遊戲，然之後發咗片去 at 佢，咁啊有獎品，又係另外一個打卡位，每一次行過都要影張相先得嗰個。上邊啲燈好靚，改咗好多嘅。之前有一段時間咧，全部都係嗰啲魚啊，即係好似用咗年幾咁嘅。到到依家咧就換成呢種燈，好似嗰啲嗰啲螢火蟲喺度飛緊咁啊，一路喐咧就一路。佢又好似喺度喐緊咁咯，人喐佢又喐。去到其他城市一樣，越嚟越多呢種旅拍，即係咩意思咧？租件衫，上次我哋去到泉州都會見到，不過嗰度會更多咯。租件衫咁一路行住喺呢啲舊屋度咁影相咯。北京都有嘅，不過咧天氣太熱咧，好多靚女除咗件外套咯，係啊，天氣熱都係唔係好適合嘅，廣州更熱咧。佢哋仲會有同其他博物館嘅crossover，咁啊蘇州就攞佢哋嗰啲過嚟咯。5代秘式瓷蓮花碗，咁啊廣州就擺翻我哋啲廣東呢啲啊，譬如話白切雞啊咁啊，你可以喺度睇得到燙木籠屋咯。咁佢係翻新過嘅，變得幾靚，唔係嗰種殘殘舊舊好似我哋咧中午食飯嗰件衫就嚟跌落嚟，呢啲係全部做裝飾。阿婆唔可以喺上邊晾衫㗎嚇。即如果就算有阿婆喺度住，有冇阿婆喺度住咧？應該冇，都係博物館嚟嘅啫。好似擴大咗啊！同埋佢不停有啲喺度翻新緊㗎，好似對面呢啲咁，又翻新，慢慢擴大佢咁咯。呢度啲居民都幾爽，係嘛？做下生意仔咁幾好啊嚇！但係自己屋企住嗰度變咗旅遊區喎，咁啊睇你用咩角度睇啦嚇！哇，幾靚係咪？翻新到幾靚？如果俾90年代啊，呢度咪喺度掉啲垃圾落去咯，冚住啊直情叫臭葱。而家梗係活化翻佢咯。同埋咧呢度係真係有河涌㗎，而家梗係環境靚咗好多。以前你直排落去噶嘛啲污水，好多段荔灣涌都係冚住蓋㗎。即係下水道嗰陣就，依家就係旅遊景點。而家遊船。爬龍船啊！係爬龍船。好啦，咁我都翻屋企啦嚇。其實我好期待，好心急快，想睇下個女整嗰個蛋糕整成點嘅。下個環節見，又或者佢已經食晒都唔出奇，咩都冇啦。
翻屋企睇蛋糕。你睇下佢讀特語讀到濕晒。開！哇，咁靚嘅，我又唔係生日，點解要整俾我咧？睇下，誒點解呢個係完整嘅？因為切咗一個俾同學，我哋兩個一齊整嘅。哦，男仔嚟㗎？女嘅，女㗎？個中間帶嚟。哎呦，呢個上邊係抹茶，抹茶係貴州嗰啲抹茶粉最靚嘅喎，係嘛？就係貴州啊，最全世界最靚嘅，日本都係用貴州嗰啲，仲有靚嗰啲，就芒果啦。整咗幾耐啊？佢從2點鐘整到6點啊！ 2點至6點，可以食一嚿。你可以。係咪呢嚿啊？我啱先特登燒我都食少一嚿嚟，諗住翻嚟食呢個蛋糕㗎啦。呢嚿我啦，好唔好啊？哇！仲打埋燈添，睇住啊，刮到啦啊！唔關我事啊嚇。你唔係佢嗎？嚟快啲攞個刀叉嚟，唔客嘅嘢，一於試下佢嘅蛋糕先。佢呢度係有層啫喱嘅，呢度喺個底。咁啊，中間呢層咧有層餅，呢度咧就芒果，呢層咧就有少少椰子味嘅。其實我買嘅草莓嘅味。哦，係喎，草莓係。而家食多2啖先啊！誒，要改咗嗯，個 cream 好好味。芒果好好味。其實要砌埋一齊唔容易嘅。係咩味㗎？呢啲係呢個芒果味咯，草莓味咯。跟住中間嗰度仲有啲朱古力波波咯。啲波波脆。呢個又可以呢個面頭個烤咁燶嘅。係咩？可以賣到幾多錢咧？好唔好食？好食，好清新啊！嗯。點解整到咁清新嘅？走咗去啦，個女又半夜又走咗同學。